晚我哋有去玩啊！今次我哋由福田口岸坐地鐵去深圳北站，然後喺深圳北火車站坐高鐵去惠陽。其實喺香港西九，每日都有5班高鐵列車直接去惠陽，不過由8點幾至到2點中間就冇班次，我哋覺得個時間就唔到，於是就決定由深圳北坐高鐵去啦。而喺深圳北嘅班次就有好多，差唔多每10幾分鐘就有1班，而且個車程只係需要20幾分鐘就到。咁大家就睇下自己需要揀由邊度去啦。而我哋坐嘅係呢一班10點42分嘅列車，終點站係汕頭。咁依家就可以開始檢票上車啦。惠州惠陽區係處於喺珠三角經濟圈東部，鄰近香港，西面係深圳同埋東莞，而南面係大亞灣，北邊就連接住惠州市中心，係深莞為1小時經濟圈嘅樞紐中心嚟㗎。其實今次點解我哋會嚟惠陽玩呢？第一，原來惠陽距離深圳嘅車程好近，只需要坐20幾分鐘高鐵就到啦。第二，惠陽呢個城市都係集美食與景點於一身，咁就啱晒我哋啦。咦，講下，好快就到咗惠陽站啦。咁依家我哋準備落車先。喺惠陽站呢個月台落車嘅人唔算太多，所以覺得呢度有啲空曠啊。呢個車站設計好簡潔乾淨，呢邊仲見到2架列車車頭對接住。由於呢度唔係總站，所以當嚟惠陽嘅乘客落晒車之後，呢一架列車就會開走噶啦。出到嚟惠陽站，呢度地方好大啊，而人流又唔係咁密集。我哋 call 咗架滴滴，咁就跟住佢嘅指示牌行去網約車等候處，其實就喺惠陽車站對面，好方便噶。我哋上咗車之後，司機叔叔都好好人啊，佢同我哋介紹咗好多惠陽嘅景點。惠陽呢個城市周圍都有高樓大廈，俾人嘅感覺現代得嚟又帶啲淳樸。我第一個印象已經好中意啦。由車站去我哋酒店大概係20分鐘車程，我哋住嘅酒店係位於喺新都會區。到啦，呢一間就係我哋今次入住嘅亞朵新都會酒店，佢係2023年開幕。亞朵酒店嘅服務同埋質素都係唔錯噶，行到入大堂，地方非常寬敞，燈光又好光猛。呢邊就係辦理入住手續啦，櫃台前邊仲有樽裝水可以免費攞嚟飲用，而行過嚟一邊仲有一個好大嘅書櫃。呢一度嘅環境好優雅，坐喺度睇書真係充滿住書香氣息啊！辦理完入住手續之後，我哋就上房間啦。呢間酒店總共有8層，雖然樓層唔係好高，但係都有餐廳、洗衣房同埋健身室，真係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啊！我哋嘅樓層位於喺7樓，佢哋已經免費幫我哋升級咗噶啦。一出 lift 就見到呢個好懷舊嘅電話，而呢條走廊嘅裝修風格好簡約時尚。咁等我哋依家入房間參觀下先。行到入嚟，見到呢間房嘅空間都好寬敞啊！我哋本身訂嘅係雅致大床房，然後佢哋就幫我哋升級到呢一間叫做高級大床房，面積係33平方米，真係唔錯喎。呢間酒店嘅房間係全智能，床頭仲有 USB 同埋 Type-C 插頭，而我最中意就係呢個磁吸無線充電啊，唔使插線，放個電話上去就可以插電，非常之方便啊！仲有呢一度有個牌寫得好清楚，喺呢間酒店裏面係有啲免費服務㗎，例如夜晚9點半開始有免費粥食啦，免費自助洗衣等等。行過嚟呢邊就係梳洗嘅地方，佢哋有供應牙膏、牙刷、浴帽、棉花棒同埋梳，而呢一邊就係一個電熱水壺，呢度嘅茶包同埋樽裝水都係免費供應㗎。呢一個迷你雪櫃可以俾客人放下飲品，對面就係一個開放式嘅衣帽間，有免費拖鞋供應。呢個房間嘅廁所同埋淋浴間係乾濕分離，不過我就覺得呢個馬桶沖水唔係幾夠力啦。但係淋浴間嘅地方就好寬敞，水壓亦都好充足，所以喺度沖涼好舒服啊！呢度嘅洗頭水、護髮素同埋沖涼液都係佢哋嘅本土品牌。總括嚟講，呢個房間嘅設備好齊全，我哋都幾滿意啊！
開箱完房間之後，我哋就出去玩啦。首先就 call 迪迪去食海鮮，由我哋酒店出發去澳頭漁人碼頭，只係需要20分鐘車程。呢個漁人碼頭係惠陽著名嘅濱海休閒地方，喺呢度唔單止可以食到新鮮嘅海鮮，仲可以坐住小艇出去遊覽下大亞灣嘅小島，又可以執下貝殼，都幾有趣㗎。我哋沿住海邊行過去，都見到有好多海鮮檔啊！佢哋喺度賣緊啱啱打撈返嚟嘅海鮮，種類都有好多㗎。而喺海鮮檔對面就有好多酒樓，佢哋係會幫手加工客人買去嘅海鮮。不過我哋就唔喺呢度買海鮮啦，繼續沿住呢度一路向前行，就見到前進灣海鮮臨時擺賣店，等我哋入去睇下。雖然呢個海鮮臨時擺賣店冇珠海白藤頭海鮮批發市場嗰個規模咁大，但係見到呢度都有好多海鮮嘅選擇㗎。我哋見到啲檔口又唔係好多，所以好快咁就兜咗個圈嚟睇下啦。喺呢個市場見到有啲海鮮係有寫價錢，有啲就要主動去問價，所以我都建議大家行多幾間去格下啲價錢邊檔比較好啲，因為佢知我哋喺外地嚟，可能會提高個價錢或者呃稱㗎。不過喺呢個市場有個叫做公平稱，如果有懷疑都可以自己用呢個磅嚟磅下㗎。見到呢度啲海鮮都算係幾新鮮，於是我哋就隨地買幾款試下啦。我哋買咗半斤蝦、4隻聖子、少少花螺，跟住又另外買咗啲肉蟹同埋八爪魚，價錢其實一啲都唔平㗎。依家我哋就出去揾間酒樓加工先。我哋喺大眾點評揾到呢間漁人食府，見佢個評分幾高啊，咁就入嚟試下啦。佢嘅環境都算乾淨，同埋佢哋嘅明碼實價，呢度寫咗加工嘅價錢都算幾老實。除咗自己可以帶海鮮嚟俾佢哋加工之外，佢哋自己亦都有佢嘅餐牌，價錢唔係好貴，菜式都有好多選擇啊！我哋買嚟嘅海鮮加工好啦，佢哋煮出嚟嘅味道都唔錯。不過我覺得嚟呢個漁人碼頭食海鮮，如果人多嚟玩都可以過嚟試下，加工費除開就冇咁貴。但係如果人少，我就覺得唔係好抵啦。食完午飯之後，我哋就 call 咗架滴滴，由澳頭漁人碼頭去大亞灣岩前綠道啦。兩個地方距離都好近，所以我哋就編排呢個行程。澳頭綠道遠離繁囂，係郊遊一個好地方嚟㗎。我哋嚟到岩前綠道，見到呢度有好多檔都係租電動車啊，每一架都好可愛，價錢大概係50蚊一日。不過每一檔都唔同價錢，而且有啲有限時3個鐘頭，有啲就冇限時，所以都係要格下價，問多幾間好啲啊。但係好可惜，當日呢一邊整緊路，行電動車嗰條路鋪緊瀝青啊！就算我哋喺呢度租咗車，都唔可以駛入去。我哋當時都好失望㗎，於是就決定唔租住，慢慢散步咁行入去睇下。其實喺呢度沿住海邊漫步，啲海風輕輕咁吹過嚟，都好舒服，好寫意㗎。我哋問咗啲途人，除咗呢一邊之外，仲可以有邊度可以租車啊？跟住就好彩咁遇到呢一家人啊！佢哋同我哋講話，如果要喺另一邊租車，距離呢度係好遠㗎，話我哋根本就行唔到過去。佢哋好好人啊，提議話可以車我哋過去。我哋當然開心到不得了啦！今次真係出路遇貴人啊！原來佢哋今朝11點就已經嚟到呢度開始玩，佢哋租呢一架車係50蚊，可以無限時咁玩足一日，哇，又幾抵喎！擾攘咗一段時間，都差唔多接近2點幾3點啦。我哋終於揾到租電動車嘅檔口，呢度嘅租車費係50蚊一日，冇限時。不過佢哋見到我哋咁晏嚟租，就收我哋40蚊，可以玩到夜晚8點先交車。如果可以早啲嚟玩就好啦。不過租車嗰陣時，佢哋都要我哋出示駕駛執照，不過都係循例望下嘅啫。雖然呢邊嘅電動車冇嗰邊高爾夫球車咁可愛，但係都可以試下呢款。反正頭先都見到好多人揸呢款電動車啊！
原來呢邊係叫做小桂木海小鎮，由頭先嗰度岩前綠道就可以揸車嚟到呢邊小桂綠道。呢條澳頭綠道總長有9.5公里，其他車輛係唔可以批准駛入嚟㗎，所以就算冇揸車經驗嘅朋友仔都可以放心喺度玩啊！揸住呢架電動車，一邊吹住海風，一邊欣賞咁靚嘅風景，又可以同身邊嘅朋友或者屋企人傾下偈，非常之寫意。呢度真係一個休閒度假嘅好地方啊！喺呢條綠道，其實仲有好多地方可以停低休息，或者可以去下洗手間，仲可以行落去岩石沙灘度執下貝殼、捉下蟹。但係因為我哋唔夠時間啊，所以就冇乜停低。下次一定要早啲過嚟啊！唔經唔覺已經玩咗3個鐘頭，都見到日落啦，個天都差唔多就嚟黑，我哋係時候要交車啦。我哋交咗車之後，就喺呢一個小桂村公交路口度坐滴滴。我哋今晚去惠陽最旺嘅萬達廣場度食晚飯，由呢度過去大概係27分鐘，車程雖然係遠咗啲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當休息下啦。我哋嚟到呢個大亞灣萬達廣場啦，佢係一個集購物、餐飲、娛樂於一體嘅綜合性商場。呢度匯聚咗好多國際知名嘅品牌同埋本土特色嘅商鋪，亦都有電子產品、家居用品，應有盡有。呢度人流好旺㗎。呢個商場樓高有4層，我哋依家就上4樓食晚飯啦。見到呢間爺爺家的粥鋪都幾有人氣，裝修好有特色，環境好優雅。而我哋又想試下湖南菜，於是就行咗入去啦。佢哋嘅餐牌只係得2板紙，菜式種類唔算係好多。我哋就點咗佢哋嘅招牌老壇剁椒魚頭、口水雞、鹹羊老三鮮同埋農家有機花菜，啲味道都唔錯啊！食飽咗之後，我哋又喺同一層行下，見到呢間麥記牛奶公司係新開業，突然間好想食仙草同埋芋圓啊！於是就點咗呢碗大滿貫，再加小丸子。哇！呢個糖水好好味啊！我將啲牛奶撈落去，攪勻仙草、芋圓、紅豆、小丸子嚟一齊食，成個甜品唔係好甜，但係又食到牛奶嘅鮮味，真係好想 encore 多一碗啊！不過實在太飽啦。喺呢個萬達廣場都有好多嘢食㗎，我哋依家落樓下行下街，呢度真係越夜越多人，好熱鬧啊！見到有我哋熟悉嘅 Uniqlo 同埋無印良品，我哋都有入去行咗個圈啊！而喺 LG 嗰層仲有一間永輝超級市場，喺呢度買嘢真係好方便。今集又嚟到呢度啦，聽日我會繼續帶大家喺惠陽玩，成日嘅行程都幫大家編排好㗎啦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同埋點讚，麻煩幫我分享呢條影片出去啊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